Hello，大家好，Jackie。咁啊，我哋片尾咧就分享翻我哋一個南區呢邊一個商業街，咁啊粵影新城商業街吓，再落翻少少咧就係我哋南區嘅一個南區大順新都會啦，係啦。咁我可以去翻南區大順，或者係嚟翻粵影新城呢邊食嘢搵食都 OK 嘅。咁啊粵影新城咧呢一度咧就有一排嘅一個商鋪地鋪。係啦，接駁過翻過去咧，嗰度咧就係可以去翻遠洋天鑄啦，或者係咧對面咧就可以去翻嗰個樹木園，係啦，中山樹木園啊。咁平時嘅話可以落嚟散步啊，或者係食嘢啊，或者係去翻公園啊，設施休閒嘅話，亦都係配套比較之齊全嘅。亦都市區而言，佢嘅一個綜合嘅一個環境咧，南區係會有稍為有佢自己嘅優勢，因為南區靠近翻嗰邊就係五桂山，所以佢嘅自然環境氛圍喺市區而言咧，居住氛圍咧就寫意啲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分享翻呢一個食基，就叫食基呢間鋪。咁啊，呢間鋪咧就其實早期時幾年之前佢啱啱開業嗰陣時我都嚟過噶啦，但係就呢段時間就少咗過嚟嘅。以前佢就一個卡位，就得一個卡位，現時你睇下呢一排都係佢嘅。中午時間可能食嘅街坊朋友就少啲，佢晚黑嘅話亦都會排埋出嚟嘅。以前排隊排得好犀利嘅。咁啊呢間鋪咧係食咩咧？食雞啦吓，同埋黃鱔飯。如果中意食黃鱔飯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唔使去到台山吓，呢度就有台山黃鱔飯，係好好食嘅啊！行翻過嚟呢度啦。今日咧就有兩個啱食嘅同事。冇咁講，我哋好冇？食緊啊，係啊，人多食飯好食啲，飯香啲嘅。係人多食飯好食啲。你兩個食唔晒咁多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可以點多少少餸嘅，咁我咧就佢哋係啱啱喺市區呢邊拍片，所以我哋就約埋一齊食飯吓。咁我Happy，Hello， 大家好。睇樓揾我啊！睇樓揾我哋。OK 嗱 ，share 下呢邊嘅一個費用啦。嗱，如果你可以點一個人食嘅話，就可以點翻個套餐啦，或者係一個點嗰個點呢個啊？一半隻雞啊嘛，115。哦 ，OK，115，兩個人食都得啦。係啊，有個黃鱔飯，有個無骨雞，跟住呢邊嘅話，亦都可以睇翻自己嘅需求咯，嚟點翻個套餐啦。你今日點咗咩啊？我今日點咗呢個158啊，但係咧就加大版，將呢個細碗嘅咧變成細煲。哦，嗱，一邊飲咗2碗啦。哦，土福靈，跟住隻雞咧，半半隻叫到你出嚟食飯，半隻就過分啦嘛。哦，我肯定一隻噶。哦，幾時對啲同事咁好噶？得唔得？得，嗱，但係一隻都係得咁多啫。一隻，但係好食嘅，即係佢起晒啲肉，好食，唔係起晒啲骨，好嫩滑，好嫩滑，食得啦，食啊，係啊，我飲咗嗰啲湯好好飲。好飲，你飲咗好多碗。我飲咗第二碗。第二碗係啦，嗱，呢啲費用咧，你如果係自己唔想單點嘅話，就可以直接點上面嘅套餐。咁我睇翻你幾個人食啦，佢都有推薦幾個人食嘅份量嘅，係啦。咁我後面咧就會係可以單點啊，費用都唔貴嘅。呢個就正啦，嗱，打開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特色嚟嘅。哇！呢個黃鱔飯超香，多謝 Jackie。唔客氣。高碗得啦，唔使咁多。我之前佢啱啱開嗰陣時，我記得好似係3年前定4年前啦。得啦，多謝晒。係啊，唔客氣喎。係啦。跟住我同我仔仔過嚟食咧，佢可以食2碗。哇！好食好香嗱。好香啊！試試呢個雞俾大家睇睇下。而且咧，佢呢間店咧上菜好快喎。上菜好快。正常咧黃鱔飯要等好耐嘅。啊，但係佢呢個唔使。我嚟講，第一嚿一定係俾阿魚嘅，佢滿咗先。滿咗要自己嚟啦啊！自己嚟。嗱，呢個雞佢上面會有葱香啦，跟住咧佢就會有豉油，跟住咧要甩呢一個。要唔要淥啊嚇？唔淋咗就。唔使淋，直接甩，跟住咧夾住，哇！滴油啊，哇！啲薑蓉。好唔好食？你又影住一邊一啖食啊嘛。好唔好食？但係我嘴有幾大？一啖。冇咁衰啦，女仔。嗱，佢係女仔嚟咩？叉燒2嚿啦。嗱，叉燒肥肉
肥瘦相間。你係即係幾鮮啊？點解你唔夾呢嚿窿嘅咧？點解你唔夾呢嚿窿？有窿有窿有少少窿味咯。呢個係無骨雞啊！跟住咧飯我哋就唔試啦，大家如果中意食黃鱔飯咧，就可以過嚟呢度嚇，真係唔錯嘅。個出品嘅話就我覺得去唐山食過，同呢度嘅出品 OK 嘅。不過幾年前同幾年後我好似年幾冇嚟啦，年幾冇嚟啦。多謝啲同事帶我嚟，係啊，冇，多謝啲同事，多謝你，多謝阿比今日記得我，多謝你，多謝新天今日記得我，同埋我哋後面都有啲香港街坊翻嚟呢度食。有個本地嘅大香港街坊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呢度係喺南區咧都比較出名嘅，或者南區其他嘅食店咧，即係我太太係南區人啦，所以對於南區嚟講係比較熟，同埋南區嘅配套咧係比較成熟嘅。呢邊穿翻出去咧就可以去翻東區啊、石岐片區啊，去翻利和廣場啊，去翻各大商圈。講緊其實亦都係2個零次時間嘅啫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係想要了解中山市區樓宇，反映呢個嘅單位，德商粵曬就喺斜對面。係啦，步行過嚟得㗎啦。現時就1萬蚊，早期嗰邊有賣㗎。住都喺隔離啫嘛。遠洋天子喺嗰邊咯。係啊，遠洋天子嘅話值得睇嘅。遠洋天子我覺得靚，因為新式嘅豪宅同埋舊式嘅豪宅，你可以作個對比，新舊唔同。你中意自己以前嘅豪宅區啊，定係現時嘅豪宅區？但以前嘅豪宅區嘅面積咧就係大面積200平方或者再大啲嘅單位為主。以前嗰邊嘅售價要賣到2萬幾蚊23000至25000。25000啊，有啲27800。最重要嗰樣係冇資格去睇。係，冇錯。要驗資，我記得之前係驗資幾多萬啊？50萬，50萬定100萬嘅驗資嘅意思，即係你要證明你卡我有錢，我有咁多資產，我可以買，證明自己嘅實力先俾你睇樓。有幾多個有50萬㗎？你有冇啊？肯定冇啦，5萬都冇啊！我哋公司應該暫時啲同事都冇資格，可能問下 Vina 哥可唔可以俾到佢哋驗資以前咧就我哋就冇得上去睇嘅，驗資先可以睇嘅，所以現時其實如果對於豪宅單位又要大平層單位又要平靚正嘅咧，新年第一個劈價樓盤咁可以過翻嚟呢度睇睇啦，係啦，新嘅一年從劈價開始，劈到1萬幾喎，唔係1萬。係啊，劈到1萬1平方。不過咧呢度我都講，佢將展示面咧同埋服務咧就 cut 咗，即係個售樓部啲服務咧就會 cut 咗嘅，但係 Jackie 補翻啦，直接睇咯，我補翻咯，我帶你嚟現場實地睇咯，因為佢主要現時其實都係無批單位為主嘅，但係咧就會有部分1、2間嗰個精裝單位有啲食飯嘅街坊，佢係叫實景現樓，實景現樓，要邊頭睇邊頭，睇山景嘅。嗱，慢慢陸陸續續。建議如果係睇呢個樓盤咧，帶埋把尺過嚟，帶埋把尺。我哋有尺啊14尺啊，做咩要客戶帶咧？係嘛，我哋帶。有啲同事經常唔記得啊。哦 OK， 我哋有尺，我車度有尺。要我睇樓，你有咩需求，即管提，我哋一定會滿足大家嘅需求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對於中山、珠海樓宇感興趣嘅觀眾朋友，就 call 翻我哋嚇。咁我哋嘅公司嘅話亦都會有專車接送啦，高額粉絲回贈啦，俾翻大家嘅。OK，咁我今日嘅片尾就食呢度咯，定呢度咯，好食㗎，真係過嚟可以試試。佢個機器好嫩，食多嚿，而且冇骨嘅，唔使呢骨。想要鹹啲啊，甩豉油，甩豉油。佢呢個豉油係俾你甩呢個㗎，驚你唔夠鹹啊！夠啦，嗰度夠啦。係啊，有啲人食鹹啲㗎嘛。佢甩呢個，蒜香味，呢個好食。OK，咁就喺度同大家講拜拜啦，下次見，生活愉快。